今日我的走黑人密道，2浪、3浪。起步啦，我哋。係啊，唔使同個郵筒合照，翻嚟先。L139。我弟又没我出发，没我终点。黑人密道就西瓜左城壁村，在3浪位置附近。人都癲啦，熱到爆啊！我覺得如果買嘢飲，得一間啫呢個。唔知有冇嘢？冇開啊，好似冇喎。可以睇下嘅。或者呢間喎，呢間喎，藍色呢間好似係。你睇下大家見到啦都，唔係，係啊！我哋就嚟到分叉口未開始落嘅。不如你哋上翻嚟啦。喂，有人話不如你哋上翻嚟喎。好啊好啊，我哋等埋佢哋兩個。張寶仔檔啊，正常啊。我報啲俾你啊，我俾錢食你啊。真係唔行入嚟都揾唔到啊！真係。係啊，唔行入都揾唔到啊。呢度。係啦，應該呢度就係嗰個捐窿。掹繩啊，掹繩得㗎。倒轉嗰身，慢慢逐步啦。好，跟住捐入個窿度啊！哇，落石。打直嘅牆嚟㗎。黑人秘道真係唔係一個正常嘅好秘道，唔通個黑人好高？個黑人應該好瘦。你睇，係啊。話好深又唔係，但係又上唔翻嚟，係有嘅咁嘅機會嘅。我等下俾你。係啦，我諗可能下面我哋就放棄我哋去。咦？我發覺唔係㗎喎。捐落去啊！我望下先。直線啊！我望下先。我流咗好多汗啊！捐落去㗎，唔係喺上面跳落去㗎。好啊。后边的堆人就塞住车等景，逐个落去。你咪當游繩落咯。係當游繩落，試下當游繩落或者。我踩唔到真係。就係咁啦。慢慢爬，係啦。可以就撐一撐住。係啦，用隻腳撐牆咧，然後咧你個手咧就可以。條繩。哦。太難啦，好難。好癲啊！呢度係咪刺激過紅花嶺啊？都係單程路。係啦，跟住單程路落個海灘咯呢度。呢度你肯定？你肯定上得翻去。终于可以讲拜拜。